咩話？你居然夠膽喺度吞我條嘢？我唔係眼花係嘛？喂，古天秀啊，打咗紅出嚟都仲有情計。你好嘢嚇！如果唔係我追你唔到啊，你就會知道我嘅手段有幾咁殘忍啊！不過我唔怕同你講，呢啖氣我點都吞唔落噶啦！識我出水強嘅人都知，我係出咗名嘅有仇必報，就算係幫唔到喺佢身上，我都要揾佢隊友嚟出氣。儘管好多人都話呂布係蒼蠅嘅李信嘅，但佢哋話嘅係呂布，關我出水強鬼事啊！我依家5級打佢6級，可以話係佔盡優勢。正所謂以小博大，四兩撥千斤。我雖然唔係好識，但我呢招凌空鬼底跳，單腳完美落地，橫掃千軍，你頂唔頂得住啊？不過無可否認，阿小李子喺廢藥呢方面真係比阿雷老師快㗎。我攞咗佢2個人頭，佢居然都仲高過我1級。條溪大係點做到㗎？我打佢一嘢，佢劈我3下，好明顯我蝕到閪咁啦，直接帶佢咧，頂佢個肺啊嗱！古通呢係咪換人啦？啱先佢邊有咁勁啫？不過你都咪睇我縮翻嚟，就以為我怕死，其實係一種戰略拉扯嚟嘅啫。係人都知我出水強不嬲都係食腦㗎嘛，當喺度好似碌木咁同佢直抽直，呢啲只不過係有勇無謀嘅行為。呢種戰鬥方式已經唔係好啱我嘅逐漸風格啦，因為我依家學精咗，識得用個腦去諗嘢啦。喂！做咩啊？你估歐仔臭冇應嗰個先話屌，真係行我一陣我都瞄都唔得。有咩事衝我嚟嚟，因為個塔係唔識運實。哎呦，哇操！咩傷害啊呢啲？定啲嚟，而係呢種情況就亦要保持冷靜，睇準時機，跟手開大，凌空鬼仔跳，我一翼屌碌着咯，弄快咗個閃。估唔到條屋係咁唔襟打，真係高估咗佢啊！喂，封我依晚我先自播啊！喂，仆街啊！咁真係冇計傾啦！你好嘢嚇！你條死蠢唔貴，只得我玩完晒都唔見人，原來又想走嚟呢度偷塔。我唔怕同你講，有我出水強喺度，你仲推個塔，除非由我身上踩過去啦。我直頭手起刀落，衝鋒入去，驚到嗨咁啦！我依家定啲嚟拉扯下先，佢吹我唔漲啦，改咗今日手，急個袋，攞你命3000，好嘢嚇！安琪拉條激攻都幾勁，人都唔打係咁嚼條兵線，你係想嚇死佢哋係嘛？真係令我大開眼界啊！唔知啊，仲以為你開前條激攻瞓着咗添。嗱，菠蘿包咪走啊！一閃過嚟。攞你命！真係估唔到你個皮同我嘅面皮真仲咁閪厚下。嚟，源流之子，等我試下你有幾變態。夠咁我就冇走，頂你個肺啊！嗱，走前一步，腳都拗跛你啊！